大家好，歡迎嚟到星期四晚嘅趣味世界。話今日我就嚟到呢個澳門呢一笪地方。咁今日嘅嘉賓呢，就係一身非常好活力嘅澳門嘅一個活力小姐啊！咁就係阿 Mon 啊 ，Hello，阿 Mon 啊，咁多位係啊，咁點解阿 Mon 今日呢就帶我嚟呢度呢？咁就阿 Mon 呢係澳門嘅本地人。咁佢咧我就問佢啦，呢度喂，其實有啲咩好嘅文化可以介紹俾我哋啲觀眾咧？咁阿 Mon 咧就話俾我聽，佢話：喂，其實我哋呢度有個好靚嘅媽祖廟嘅咁樣嚇。我哋而家處身於咧就係阿 Mon，呢度係邊度啊？呢度係路環嘅山頂公園，係路環山頂係澳門比較高嘅地方嚟㗎。係咪啊？係啊。咁你係咪經常都嚟咧？因為我平時都會行山，咁我逢親行完山之後咧，都會上嚟媽祖呢一度咧，會上住香咁樣嘅。哦，即係其實呢個就係基本上係澳門人嘅一個係心中嘅文化嚟㗎。係啊。咁我據我啲有限嘅歷史所知道咧，咁原來媽祖咧就響澳門嘅文化咧都幾流傳嘅。而家響500年前咧已經有一間叫做係咪一間叫媽閣廟啊？媽閣廟啊，好多年歷史㗎啦。係其實有幾大啊？澳門就好細嘅啫，又唔會好大，最大就係呢一度啦。最大就係呢一間啦嚇。咁就我哋等間都會落去睇一睇原生嗰間叫媽祖廟。咁即係話呢一間咧，係一個澳門嘅文化嘅澳門文化啦。咁就因為媽閣廟而再興建呢一間嘅，係咪啊？最早其實就係澳門嗰間喺邊度啊？就係媽閣，就喺媽閣嗰笪地方就叫媽閣。係啦，嗰笪地方叫媽閣嚇，咁就我哋等間都會落去睇睇。咁我睇翻歷史咧，就話響幾百年前啦嚇，咁就係葡國人咧，佢係登陸咗嚟呢個澳門。係啊，係啊，咁跟住咧就佢問嗰啲度啲漁民啊。佢話：喂，呢度係邊度嚟㗎？佢話：呢度咪媽閣咯咁樣。咁跟住咧，嗰啲葡國人咧就以呢一個叫媽閣呢個名稱咧，就譯咗佢一個英文叫做麥考啦，係咪啊？係啊，原來麥考咧就係咁樣嚟㗎啦。原來麥考就係咁樣嚟㗎啦，但係澳門當然唔係咁樣嚟啦，中文名就唔係咁嚟，但係原來麥考響全世界嘅英文咧係由葡國人登陸嗰陣時咧就開始用呢個名字嘅。好嘛，咁阿 Mon，咁你就帶我哋入去參觀下呢一間叫做乜嘢啊？天后宮，澳門天后宮。天后宮。簡師傅請呢邊。好 ，OK。阿 Mon 啊，咁我哋睇到，喂，好靚喎！有個叫做鼓樓，亦都有一個叫做鐘樓，都係一啲好美輪美奐嘅一個設計喎。係啊，呢一個叫閩南特色啊。閩南特色啊？係啊。係喎，真係我哋反而我哋喺香港都好少見。好少見到咁宏偉嘅廟宇係咪？係啦，冇錯冇錯。咁另外咧，原來丙午年嘅紀念媽祖嘅誕辰，原來係已經有㗎啦，1066年嘅歷史喎嚇，咁啊，好啊，咁啊，點解澳門有呢一個嘅響呢度點解會有呢一個歷史文化咧？係咪同呢度嘅海港有關？因為其實澳門咧都係只要好早之前都係漁村啦，以捕魚為生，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係會好相信媽祖嘅。佢哋都會拜媽祖嘅。OK， 因為佢本身都係一個島啦。冇錯。嚇，咁跟住佢營商啊，或者係佢都嗰作業嘅嘢，全部都係捕魚式㗎嘛，係嘛？冇錯。咁所以咧，就係完全同呢個閩南啊、福建啊嗰啲咁嘅媽祖嘅文化咧係完全有嘅。係啊。OK， 好，我哋繼續行啦，好嘛？好。咦，我見到呢度係天后聖殿，應該就係天后嘅聖像就喺呢度啦，係嘛？冇錯，冇錯。OK。
哇！等間影翻張落去都好靚，係啊好靚喎。嗱，據我哋學法所知咧，就係媽祖啊、關帝啊、觀音咧，都係一啲民間嘅信仰嚟嘅。咁所以咧就比較係民間嗰啲人咧就比較係信奉呢3位嘅大神。反而響我哋嗰個法家裏邊咧就好少係用呢啲民間信仰嘅神。咁我哋法家咧就大多數用太上老君啊、女祖啊咁樣嘅，好嘛？咁我哋而家入廟參觀下，好唔好？好 ，OK。呢邊特別涼嘅真係，你睇下入到嚟你睇，係咯，好犀利個嘅啫。設計啊！哇，阿 Mon，我頭先睇到咧，佢個大雄寶殿嗰個頂位咧就超過50尺，啊，好大好闊，咁而係媽祖嗰個聖像咧都超過20-30尺，真係好宏偉嘅，非常之宏偉。咁我見到佢哋所供奉咧，左邊就係關帝啦。咁點解會好多廟宇都有關帝咧？咁原來關帝咧係中國人文化咧就係正義嘅象徵啦，咁就響呢一個清朝嗰陣時咧，就佢哋會廢除晒所有嘅道教啦。咁但係咧，佢因為佢要綁住嗰啲人民嘅心，佢一定要俾佢哋有一個信仰咧，所以佢哋只准係拜關帝。哦，原來係咁。咁即係話咁響清朝流完落嚟之後咧，所以啲人民咧，因為佢只准拜關帝，去到而家咧，好多人都係以關帝為一個信仰嘅中心，就係咁解啦，係嘛？咁就我哋見到另外一邊咧，就係文昌帝君啦。咁即係話，其實每一笪地方都好啦，都好希望後人咧都有一個光明利祿嘅嘢啦，即係讀書聰明啦，即係而家唔聰明唔得啦，而家個競爭力咁大，咁即係話澳門人民咧都希望大家嘅人咧係比較上喺功名上面咧都係得到一啲非常好嘅職位啦，係嘛，同埋讀書聰明嚟嚟。咁我哋嚟到呢度，我哋見到非常之靚啦，靚到好靚啊！個景真係靚。咁我哋沿途上嚟嗰陣時嚟到呢度係山頂，但係我哋響車嘅馬路裏邊已經見到個媽祖廟喎。媽祖唔係個媽祖像喎，係咪？個媽祖像好大㗎，係嘛？OK，好啊。咁啊，阿摩你可唔可以帶我哋過去個媽祖嗰個？好啊，我哋行邊邊？呢邊啦。好啊。咁我嗱，你就帶咗我過嚟呢邊咧，就有個叫做太歲殿啦。咁我哋法家人望到咧，就即係有少少打個突嘅。點解？咁啊，係啊。嗱，如果係你哋咧就睇唔出嘅，但係我哋法家人一望咧就覺得，咦，幾得意喎。咁我哋頭先經過呢一個叫財神殿。咁啊，財神殿冇辦法㗎啦，而家。所有我哋嘅俗世人咧，都係要希望一定有財啦，冇財你而家點立足咧？係咪？真係你去個山洞修煉啊，都要蚊怕水啦嚇，都要立足啦，係嘛？即係你唔可以話完全係冇呢樣嘢咯嚇。咁但係一入到嚟太歲殿咧，就我哋會見到佢好多
我哋法家嘅符咒。咁你會見到咧，就我哋響斗腦前邊咧，就已經係有5條星宿嘅符喺度嚇。咁呢啲係我哋常見嘅係我哋茅山嘅符嚟嚇。咁我哋睇到，咦，佢以呢度標榜住一個有法家人喺度主持呢一笪地方嘅一啲事宜啦。咁我哋亦都見到佢哋所有一個太歲裏邊咧，都會見到佢哋係有雲頭鬼腳。嗱，我哋呢個叫做魚，跟住個鬼，我哋叫雲頭鬼腳。咁即係話每一位佢60太歲裏邊嘅太歲爺咧，咁佢裏邊本身係有個名嘅。咁你會見到都係用雲頭鬼腳。咁即係話以呢個符咒出到去而係幫助人咁解，即係話賦予佢一個法家嘅能量出去咁解。咁你會見到佢哋嗰個禮斗啦，嗰個斗啦嚇，你都係有佢嗰個名字喺度嘅嚇。譬如好似係甲午年嘅雲頭鬼腳係張條啦嚇，咁雲頭鬼腳楊賢啊，咁樣就係會比較係我響我哋香港或者我見過咁多嘅文化中，澳門係第一個。我都有留意到，好少可會有咁清晰，會有晒佢哋啲名啊喺度嘅。名就有，但係要落呢一個咧，係我哋先法家人先識會睇嘅嚇。咁另外佢下邊你會見到佢雲頭鬼腳下邊咧，會有一個都係一個好似呢啲符號咁嘅嘢咧。嗱，呢個就係其實就係一個佢哋嘅俗稱係佢哋所屬嘅花字嚇。咁都幾令我覺得另眼相看嘅嚇。即係所以呢個太歲殿咧係有專人嘅法家人咧去處理過嘅。好嘛？咁真係值得一嚟喎。係啊，如果有啲人係需要係每年嘅太歲，譬如今年係丙午年嘅，咁好似壬子年嗰啲天克地沖咧，就需要嚟呢度係拜太歲啦。咁我哋會見到中間呢一位咧，就係今年丙午年嘅太歲文節大將軍啊。所以咧佢哋係全部都係有名嘅。咁佢就係今年嘅丙午年，佢即係佢係坐鎮太歲嚇。咁所以咧就會擺向中間，就以供奉啦。哦，係咪就係吉咗呢一個？係冇錯啦，係啦。哦，每一年佢係會轉過去。冇錯啦。嗱，好似明年嘅咧就係丁未年啦。咁丁未年嘅太歲咧，我哋睇到係雲頭鬼腳廟內啦嚇。咁就係呢一位太歲咧，就係當令啦。咁到時咧呢位太歲咧就會坐掌中間，而丙午個太歲咧亦都會歸翻位啦。簡師傅啊，咁我哋係應該要按翻我哋自己個出生年份去揾翻自己屬於個太歲去拜，係咪咁樣嘅咧？啊，呢個問題問得好啊！好多人咧成日就去到譬如我屬馬嘅，好似今年我屬馬嘅，今年就揾翻自己馬年嘅太歲去拜咧，其實咁樣係錯誤嘅。其實就係今年佢講到明今年坐鎮嘅太歲，而呢個太歲咧，你對佢個五行裏邊咧有冇衝撞？如果有衝撞咧，係對你嘅身體或者任何喺事業啊或者係感情上面咧，都會有啲得失嘅。咁所以咧，你應該拜咧就係拜當年嘅太歲，就唔係走咗去拜自己本命年嘅太歲。咁我哋會見到有啲文化咧就好得意嘅，你見到佢哋好可能就係每一個咧都好似你咁嘅文化啦。我中意我自己嘅太歲咧，就喺嗰度擺杯水啊，或者擺杯酒啊，或者擺粒糖啊。你會見到咧，就係好多人好似你咁樣講啦。哎呀，我係呢個太歲，咁我拜多佢兩下。其實咁樣係一個錯誤嘅模式嚟。OK，好啦，咁我哋上去最高嘅嗰個神像啦。好 ，OK。喂，阿 Mon 真係呢度都屬於一啲真係非常引起民間嘅一啲需要嘅一啲供奉啦。咁例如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嘅
財神啦，咁啊太歲啦，而家我哋再嚟到月老啦，係啦，咁啊個個都係即係求呢樣，我哋俗稱叫做官財子祿父母啊，咁啊自身啊嘛。咁啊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月老殿啦，哇！我哋都見到好多人咧都係嚟祈福㗎，姻緣嘅嘢咧就嚟呢度，你睇下掛燈籠啦，擺咗佢哋所謂求姻緣嘅一個牌啦，我哋身邊都好多喎嚇，即係嗱呢啲咧就係我哋俗稱叫民間嘅信仰文化啦。今日天氣真係好好。係喎，今日天公造美喎嚇，咁我哋嚟到，哇，非常高，仲係好靚嚇，好多人嚟呢度行山㗎。係咪啊？係啊，呢度都有條路喎，叫路環高頂，都屬於係馬路嘅一條喎。係。嗰度有幾個碑就係介紹媽祖。好。行咗一條好斜嘅斜路咧，就見到媽祖嘅一個，哇，好大嘅，應該係石像嚟㗎啦，係咪啊？非常之高啦，呢度都係高度成差唔多係60-70米㗎啦，嚇，咁啊非常宏偉，但係有啲奇怪喎。有乜咁奇怪咧？係啊，因為嗱媽祖咧，即係人都知道咧係會望住海。即係因為咧，佢嘅文化咧就係會係保佑一啲漁民同埋出海。但係我有啲奇怪喎。嗱，我哋大家睇一睇，佢個背後係海嚟嘅。佢嘅面向咧係我哋澳門成個城市嚟嘅。係嚇，即係我哋啲娛樂場所啊嗰啲咧，係全部都係位於你比較熟悉啦，係咪？我哋見到係啦，你會見到佢望住嗰啲咧，係嗰度係咪銀河啊？係啊，金色嗰個就係銀河啦。銀河啦，新濠影匯啦。新濠係啦，係咪即係好似有啲奇怪喎？但係我哋望一望佢個背後啊，我諗我都要揾翻一啲歷史嘅數據睇下，佢係背住係海啊，要望翻個陸地啊，抑或係應該要望海啦，好唔好啊？好。咁我哋睇翻媽祖個背脊啦，好唔好啊？嗱，汪洋大海啊！咁嗱，我哋睇到背面咧，就見到個汪洋大海啦。咁啊，可能我嘅文化水準唔夠，唔知道觀眾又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點解要坐空向實啦？係咪真係保佑呢一度嘅娛樂場所同埋佢哋嘅一般嘅市民，而係媽祖嘅文化喺澳門裏邊咧係不是係面向呢個大海？希望大家可以話俾我聽。OK， 今日嘅節目就去到呢度，非常多謝阿 Mon 啊！哇，非常之，你唔講俾人聽，你唔係喺呢度做運動啊，或者係好活力好充沛都唔信啦，係咪？好啦，咁啊多謝下澳門阿 Mon 就今日嘅好介紹，下集再見，拜拜。